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呢個香群課室時間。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鮮菇吊龍炒菜心。咁咧，今日去市場咧，專登買一嚿好靚嘅吊龍。咁我哋諗下，哇，牛肉炒菜心咪食得多啦，搭翻啲鮮菇落去咧，令佢口感更加豐富。首先，我哋先切咗嚿牛肉先。嗱，牛肉記住一樣嘢，一定要逆紋切，千祈唔好順紋切，如果唔係就會鞋口噶啦。好啦，跟住再我哋薑同埋葱咧，今日係攞嚟煨個鮮菇，因為鮮菇咧本身佢有少少澀味嘅，所以必須要煨一煨佢啊，等嗰啲澀味可以去走佢。嗱，今日要講嘅係炒呢個菜嘅步驟。首先呢個菜呢，第一時間呢就會將呢個鮮菇去煨咗佢，煨咗個鮮菇之後呢，跟住我哋再生炒翻呢個吊龍。嗱，牛肉呢喺屋企裏邊呢，又唔需要話拉油，又唔需要飛水啊，直接係生炒，裡面輕輕煎佢，跟住兜翻啲鮮菇，再另外炒個菜心，再將佢融合埋一齊就 OK 啦啊！簡單嘅一個家庭炒法啊！好啦，我哋整隻牛肉先。嗱，牛肉咧就唔好俾鹽落去醃，多少薑米，俾少生抽，糖。醃牛肉屋企豉油糖得啦，俾鹽咧個牛肉咧就會鞋口噶啦啊！你唔使擔心佢會唔夠味啊，一陣間一樣會夠味。跟住擠兩滴酒落去，等佢充分去吸收呢個生抽同埋酒香味。少許生粉。嗱，我唔建議放太多生粉，因為放太多生粉咧，冇咗牛肉嘅本身嗰種嚼勁啊，就唔好食嘅。係你係可以。好似我哋平時咁，你真係要入水啊、入粉啊，其實呢啲都冇問題，係冇錯，可以令到個牛肉係好嫩滑，一啲韌筋、一啲韌性都冇，但係咧就會失去咗牛肉本身嘅口感。所以我哋要通過炒牛肉火候嘅控制，令到佢啱啱好熟，保留原生牛肉嘅口感同埋佢嘅肉汁味，我覺得咁樣會更加好食啊！好啦，醃好咗之後，封翻個花生油，俾花生油咧輕輕撈兩下就好啦，唔好撈咁犀利。咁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就開始埋位，先煸咗呢個草菇先。草菇點樣搞咧？我哋先放落去，唔好俾油，細火輕可烘佢先。可烘有咩作用咧？去咗佢本身啲澀味啊，等嗰啲菇嘅香味啊可以滲透出嚟。好啦。看到有少少菇香味飆出嚟啦，我哋就開始先移開佢，整嚿薑落去，我哋入油，爆香嚿薑佢，同埋啲葱，將啲鮮菇炒香佢。好啦，嗱，大家見到個菇已經係金黃色啦，灒啲酒。俾啲熱水落去，煨一煨鮮菇佢。煨鮮菇咧，俾少糖落去，去一去啲澀味。焗焗佢，你唔去鏟過佢咧，你唔去煨過佢咧，佢本身嘅鮮菇咧就會有少少澀味。到時你炒出嚟嘅時候咧，你個心啊，佢有啲苦澀就唔好食啦。炒香佢，煨透佢，等佢嘅菇菌味入邊嗰啲澀味卸晒佢，你食出嚟就有菌香味啊，就好食好多嘅。如果你齋飛水都唔得喎，你齋飛水都去唔到個澀味喎，一定要係我哋去剷香佢之後，再攞嚟煨蘸酒先得。
包尾酒。好啦，煨完之後咧。